一般嚟講咧，喺開賽之後嘅大概15分鐘度咧，啲教練就會叫啲後備球員出去喐住先。咁啊，最緊要咧保持身體個温度啦，同埋準備好。咁換唔換咧就未知㗎，而家未知㗎嚇。因為我見到咧，薩加路雖然喺場邊咧係鬼殺咁做啦，同埋咧有啲球員咧就係緊身啊，但係我唔覺得有入波啦，又入啦！哇，李華道啊，啱啱講緊咧係球員熱身啊，李華道咧就係離門20幾碼起左腳啊，死角入網啊！巴西又再度領先，時間係下半場嘅14分幾，接近15分。呢個波咧放冷箭啊！舒米高老貓燒鬚啊！你睇下死角入，哎呀，又係網仔，犀利！咁其實我當時喺度中場喺度睇住佢喺度推波上，我唔覺得當時有咩危險，所以我繼續講緊究竟有咩球員喺後邊嚟熱身。點知佢一起腳入喎呢個波！再睇下慢鏡頭，原來個角度真係好刁鑽，真係冇得傾啊！你點救啊？呢啲波同上半場白必圖追翻1-1個波一樣，舒米高大家公認嘅世界1等1嘅龍門，飛到盡6尺3寸，飛到盡啊！連個波都摸唔到，梗係貼住主任啦。咦？喂，會唔會即係舒米高下3路弱少少啊？如果比較佢哋高波咧，佢係咪下3路個波係冇高波啊冇，係咯，但係都唔係曳㗎。同埋你睇下個角度係射得好刁鑽啊！白邊度嗰個波，同埋呢個你話到呢個波冇得講啊，唔係輸佢啊呢個波，輸咗咧巴西嘅射術好啊！好啦，巴西而家贏翻1球之後，睇下究竟點啦。咁你睇下仲有冇波入啊？有啊，我估有啊。